半年就洗一次咯。大概1年洗一次到啦。就冇啊，冇定期洗牙，佢啲牙都比較差。係啊，免費先過嚟洗嘛。有，係舊年。係啦，佢都喺度做過免費嘅，係啦。參加呢個免費洗牙咯，就佢幫我睇過我啲牙齒啊，俾咗個意見我咁樣。幾好啦，洗牙又唔痛。感覺嗰啲設備都先進嘅，嗰啲工作人員嗰個服務都好嘅。其實呢邊比我預期好好多嘅，即係唔會話太混亂啦，啲嘢都好順暢，同埋個效率好高咯。我好舒服啊，好舒服，好開心，係。好舒服，環境好優雅，同埋好詳細交代需要做啲咩情況，做啲咩嘅個項目咯，都好清晰。我覺得好，環境好靚啦，咁啲人嗰啲態度又好好啦，技術都 OK，同埋啲設施係好好嘅，係。醫生個態度好好咯，好親切咯，姑娘啊，其他啲職員啊都幾好嘅，咁個態度又好啦，服務都好好，所以都好安心嘅上嚟整牙。我都會俾90分嘅。我俾80分咯。我可以俾你100分咯，都99啦。咁啊，俾少少瑕疵啦，99啦。麥牙10週年生日快樂！祝麥牙牙科生日快樂！祝麥牙科10週年生日快樂！